幾年前其實我有 propose 過嘅創業真人 show 啊嘛。係啊，但係要寫劇本㗎，唔係真係就咁 free flow 㗎。所以唔可以做嗰啲叫跟拍。係啊，做跟拍咧，你要度定好多每一日會發生嘅事俾佢，同埋計唔掂條數㗎。反而係應該要做咩咧？做一個課程，但係最尾係一個比賽，即係類似創業版嘅全民造星。即係嗱跟全民造業，即係全民創業啊嘛。作業咁所以即係變相係 gather 佢哋埋嚟，跟住之後可能分組諸如此類。係咪即係孵化器？即係類似係咁。咯。咁但係只不過係拍低晒佢，跟住再剪輯啊諸如此類啊咁樣。因為個成本好高啊，咁啊，即係我當你20個人啦，其實要有起碼10部 cam 每次，所以就唔好做，即係你咪識10部高鋪喺度咯。最慘就係剪又好難剪啦，剪好難剪，跟住剪好難，同埋你好難 expect 有啲咩發生，係啊，即係因為咧，其實最難就係咧嗰啲真係做得好嘅真人 show 咧，佢夠真啊嘛，係，但係往往你跟得最多嗰個唔係贏嗰個咯，咁就好慘啊。